咁啊呢排咧好多客咧都問我哋啦，點解咁少拍片嘅？你哋係咪唔做啦？定係點樣啊？咁之前啱啱條片有我哋同一啲大公司合作啦，咁放心，我哋公司係繼續有做呢個業務嘅。咁但係咧，本人屋企啦或者公司啦都出現咗一啲咧比較大嘅變化。咁今日呢條片咧都可能會講解啊。今日呢條片咧亦都會交代翻咧，首先就係學校嗰方面咧，我哋亦都公司亦都好成功呢段時間咧，就做咗第一個成功安裝啊，亦都係教育局批嘅一個例子啦。咁我相信好多如果真係啲學校嘅老師啦或者校長咧，我諗對呢件事都非常之有興趣啊。咁我哋今日會睇成個批准個過程，到最後安裝用家。OK， 我哋做過啲乜嘢咧？呢個最緊要。第二咧就關於其實而家電動車嘅進程嘅業界嘅情況係點樣咧？充電嘅業界又點樣咧？啊，即係呢個以本人純粹個人喺市場嘅經驗嚇去評核嘅啫，未必代表實際嘅狀況。咁啊，最後就會交代翻究竟其實我哋公司嚟緊嘅去向啊，或者我哋嚟緊咧，我哋呢個 channel 啊頻道啊都會有一啲嘅轉變嘅，希望。呢條片咧可能內容豐富啲，希望嚟緊都俾大家一個新嘅景象，好嘛？好，翻返嚟啦。咁頭先所講啦，我哋先講咗一啲關於電動車嘅嘢先啦。咁啊，因為我知道我啲觀眾係中意聽我講電動車充電嘅嘢嘅啫嚇。嗱，關於學校嗰方面咧，我哋好成功，我哋俾掌聲啊！嘅咁我哋咧好成功咧，我哋喺咧今個月嘅今年嘅 sorry 啊，8月尾9月頭嘅時候咧就已經完成咗我哋第一個學校嘅 project。咁我哋都諮詢過間學校啦，佢就唔係好想我哋公開佢個名嘅。當初咧其實佢算係第一間學校咧，就揾我哋去做呢一個電動車。咁嗰陣時我就好清楚咧，因為喺2023年嘅年中度咧，其實香港教育局咧同政府就已經係禁啊，即係又唔好話唔俾，只係話如果你唔係經過佢哋政府或者教育局批准嘅安裝嘅充電器咧，佢未必會俾你用噶。學校係冇任何其他嘅單位噶嘛，佢係一個單位就係學校自己嘛。咁所以佢大部分嘅設計嘅電路咧，就係由總電錶房一隻電錶就派晒俾全間學校噶啦。咁我哋拉電都只能夠喺嗰個位置度攞咯，好大機會你用緊都係學校嘅電啦。咁學校嘅電嘅電費咧，如果你係政府資助嘅學校，咁一定係政府俾咗錢噶嘛。咁其實當然都係一啲細數，但係政府做嘢就一定要一分一毫係嘛，一字都唔可能錯嘅。咁所以一定要跟足程序。咁我而家幫呢間學校成功安裝咧，其實佢係一間私校嚟嘅。即係我問過佢，原來學校所有嘅經費都係由佢哋自己嘅辦學團體去俾嘅。咁但係都要經過教育局嘅，係啦。總之香港註冊嘅教學校咧，基本上你都要。其實我哋而家手頭上有啲國際學校都係要經教育局嘅，係啦。咁我哋嘅過程係點嘅咧？其實早喺2024年年頭至年中咧，反為係嗰間學校揾翻我哋。就話佢哋都收到一啲指引咯喎，咁其實上幾條片咧，我哋都有講過政府已經開始出咗指引啦，喺2024年年頭至年中嘅時間，咁我哋就開始就去 study 啦，咁以佢哋嘅指引就其實必須要加份計劃書 proposal， 咁我哋做咗個安裝方案之後咧，咁其實都經過差唔多1年嘅時間，我諗唔止1年啦，年幾嘅時間去批核。咁當然佢批核唔係淨係批我哋工程嘅，佢哋都要學校做多啲行政上嘅一啲 paperwork 咧，去俾翻教育局嘅。教育局同學校佢哋批核我哋嘅方案嘅時候咧，都有埋充電器裡面嘅。而且我哋都要包含埋一個系統喺入邊嘅。咁所以咧，我哋夠膽講，如果我哋做學校，我哋公司咧會比較優勝之處就係我哋係少有喺香港咧係做由工程啦，去到安裝，去到產品同埋系統咧，都係我哋自己公司設計同一手包辦嘅。咁當然，你話有啲大公司都係又做工程又做咩㗎啦？咁以我哋所知咧，其實好多公司咧都係外判嘅啫，係啦。咁我哋真係自己師傅，我哋自己，而我本人亦都有咁嘅認知嘅。係啦，我本人本身我哋公司以前係做系統做電腦起家嘅，係啦。有一樣嘢記得大家學校要注意嘅就係咧，
你哋要睇清楚，你哋想安裝個位置係咪你哋原本嗰個畫則裡面嘅停車位。嗱，好多時候學校唔知道嘅，有啲學校咧可能自己違咗規都唔知嘅。佢哋好多時你見到學校操場或者附近個校舍比較大嗰啲咧，個大閘入邊佢就泊車㗎啦。記住，有好多學校個大閘入去嗰個位置咧，都係一個緊急通道嚟嘅，即係佢俾你泊消防車嘅emergency 嘅通道嚟嘅。咁咧，但係點解我一格格畫咁一格格好明顯就唔係政府幫你畫㗎啦，就學校嘅可能自己畫㗎啦。咁但係你畫咗個架唔代表你泊得車嘅，咁因此你申請嘅時候咧，都要係一個合法嘅停車位去安裝咧，先至言之成理嘅，即係冇理由教育局或者政府批你裝個充電器咧，係裝喺個緊急通道度嘅，係啦，咁所以呢樣嘢大家都要留意咯。重中之重咧，其實咧裝充電咧就係嗰個系統啦。咁我哋會有一個咧自己公司自己設計嘅叫做記帳系統，同坊間一啲可能付款啊有啲唔同嘅。我哋就唔係用一個八達通或者唔係用任何嘅credit card 支付寶，唔係咁樣嘅。我哋會有張我哋公司嘅卡啦，就拍卡去我哋部機度。嗱，有啲人問我哋啲 staff 卡得唔得㗎？嗱，理論上我哋可以做到嘅。咁當然價錢會有唔同，係咪？亦都要可能你俾 staff 卡我哋去幫你去 read 一 read 我哋嗰部機嘅。好啦，咁總之一張 RFID 卡 ，OK， 我哋會有個code嘅 ，OK， 咁我哋只要入翻嗰個 code咧，個系統後台入邊入翻個 code， 認翻係邊個阿 Sir， 你自己記錄翻之後咧，每個阿 Sir 就可以攞住嗰張卡咧去拍卡。咁每一次拍卡充電咧，佢就會將你拍卡、將你充電嗰個記錄咧，就會去咗Synchronize嗰個後台噶啦。只需要咧就係將你哋嗰個用喺學校上翻個網，去翻個包撒，登入翻你個嗰個系統個帳號咧，就可以做到更新噶啦。咁最後咧，佢除咗有記帳系統，即係話每個月你可以攞翻個 statement 出嚟查翻晒喺個後台一目了然就陳 Sir 佢用咗幾多電，用幾多時間叉電每個月。咁你攞翻呢啲數據，學校點樣同佢計翻錢、計翻成本咧，就你哋去傾啦。可能係逐蚊、逐度電計或者逐時間去計 whatever， 你哋去傾啦。第二咧，我哋有一個咧儲值嘅系統嘅，你唔需要去幫佢計錢嘅，佢可以有一個好似八達通咁嘅原理，但唔係八達通嚟㗎嚇。八達通咁嘅原理就係佢增值，咁你喺個係後台入咗落去之後咧，咁你可以每個月咧，譬如話個阿 Sir 先增值200蚊，假設啦，咁佢用晒咧，佢就嘟唔到㗎啦。其實我哋個 mon 咧都會顯示翻佢仲有幾多個餘額嘅。咁啊，當佢嘟到0嘅時候咧，咁佢咪要去校務處再增值200蚊咯。咁即係話每一次其實我哋唔需要追個阿 Sir 啦，你只係需要佢冇錢，佢就會過嚟幫你增值。你又唔需要同佢計嗰條數。嗱，呢一個咧其實都幾多學校係中意嘅，係啦，減省咗人手之外，亦都有記帳嘅功能。咁呢個係我諗我哋可以做到學校嘅一個主要原因啦。好啦，另外咧關於業界嘅情況，其實我哋都想講少少咧，都有啲感慨嘅。睇翻啲數字咧，嗱，大家原來知唔知道？嗱 ，everyday 咧，以我所知咧，嗱，今年我覺得係差咗嘅，絕對。我相信唔需要我講咧，大家都 feel 到咧，唔好話買電動車啊嚇，係講緊買車咧嘅人都少咗，絕對係。咁好當然啦，好多公佈嘅數字都而家仲係創新高啊，電動車。嗱，大家要知道咧，創新高嗰啲數字係乜嘢數字先？好多時候都係以一個咩首次登記車輛嘅佔百分比創新高，即係咩啊？即係話，假若每個月係有100架車登記嘅，咁電動車即係喺呢100架新車裏面咧，個佔嘅百分比咧不斷提升，但佢冇話俾你知咧，買車嗰個量咧其實係跌緊嘅，無論電動車定汽油車。咁你係咁同我講話嗰個佔比創新高係冇意義嘅，因為個餅根本就細咗好多。咁所以亦都因為內地嘅經濟問題啦，亦都可能內卷嘅問題。香港電動車你都幾多內卷？而家其實30幾萬嘅電動車係好少見嘅，而家一路爭緊係20萬頭至20萬中至尾嘅一個領域嚇，有啲進取啲去到10幾萬嘅啫，比較多都係國內品牌。咁同埋而家開始我見到有一啲叫做油電啦，即係又可以叉電又可以入油嘅車。咁呢個咧，我哋遲啲會有條片去講關於呢一個產品咧，本人有咩睇法啊？好啦，
咁因此其實咧嗱，即係經濟唔好咧，業界其實我哋嘅電動車嘅情況都非常之難做，亦都因為上年咧，你問我最大痛擊咧就係2024年施政報告咧，唔係我錯，即係財政預算案，唔好意思，咁就係即係將呢個稅務咧，即係優惠稅務減咗之後咧，其實係令到我哋充電同賣車咧係即時一啲中價高價嘅車咧即時直線下跌嘅。嗱，我哋睇一睇數字咧，即係政府一路都講緊創新高創新高。其實咧2015年啦，嗱，其實 Tesla 我記得 Model S 係2014年推出嘅 ，OK， 第一架第一款。咁我哋就再遲啲用2015年嘅數字去計咧，其實嗰陣時嘅電動車佔比咧係5.1%嘅啫，5.1%嚇。2015年即係10年前，咁香港大約有50幾萬架私家車嘅，50零萬架啦。咁你就50零萬嘅5%咯。咁但係去到而家2025年啦，足足10年嘅時間，其實增長咗幾多咧？啱啱我哋睇翻個數字啊嚇，去到2025年8月份都算 update 啦，係咪？係只係14.6% 嘅啫，14.6%，15% 都唔到，我就俾到你15%，我俾埋你15%。咁其實你只係增長咗10%嘅啫，即係話足足用咗10年。只係增長咗10%嗱，大家係咪覺得呢幾年哇好恐怖啊？通街都電車喎嗱，只係好坦白説啦，呢個係錯覺嚟。點解？因為香港細咧，咁你又有50幾萬架車咧，咁啲車啊周圍走，可能你見嚟見到嗰幾架都未頂嘅，即係真係嘅係一個錯覺。你會講哇，而家已經通街電動車，你可能覺得喂，而家一半嘅車都係電動車啦。有啲客仔咁同我講，喂，一半嘅車電動車唔係。實際嘅數字係唔係我俾，係運輸署俾，係14.6%嘅啫。但係你喺呢個增長咁緩慢嘅情況下，你冇去諗辦法加大力度，你係去咗減津貼同埋加牌費。喺呢個仲要經濟環境咁差嘅情況下，而家所以會顯示咗啲咩啊？其實香港人聰明嘅知道油費貴，我一定換電車嘅下一架。不過你而家呢個情況又唔係太吸引，會點啊？唔買咯。而家啲人係選擇唔買住嘅情況係大過我諗唔諗買電車，我直情唔買係啦。因為我哋都有試啲客人喂，可能我啲屋苑揾我哋去裝充電器，佢就係住嗰度嘅啫。咁如果係拉條線都要幾萬蚊，咁佢哋就話咁不如我連車都唔買啦。咁所以咧我想講嘅係希望嚟緊。即係下一個年度或者嚟緊政府，我哋經濟好啲嘅時候，點樣可以再加大力度，係對我哋電動車界甚至乎充電係有一啲幫助咧？我知道有啲政策係嚟緊會出台，咁但係係咪真係可以回應到而家嘅經濟環境同狀況咧？呢個真係要大家去探討一下啦。好啦，最後啦，今日可能資訊並比較多啊，講多咗少少。咁啊，最後咧，其實都再想交代一下隻公司啊。你見我而家拍片咧，就唔係以前嗰個背景啦。我而家喺我自己屋企拍嘅。咁咧，我哋其實咧就搬出咗我哋嗰個地方啦，嗰個倉庫啦。咁啊，另外咧，我哋亦都嚟緊咧，我哋都會有可能地址會改嘅，係啦，去另一間。咁亦都有一個屋企有個情況啦，即係爸爸本人爸爸咧就父親咧就不幸離世。係啦，咁啊，我爸爸係我做工程嘅啟蒙老師啦。咁啊，我自己嘅所有嘅關於電啦，或者工程上嘅本領啊，都係我爸爸去教我。咁亦都之前亦都一個意外啦，係離開啦。咁啊，詳情都唔方便講。咁亦都因為咁咧，我爸爸本身其實佢都係做緊一啲關於維修啦、水電啦、家居嘅工程啊，又係牽涉有啲裝修咁嘅工程。咁嚟緊我都會承接翻佢嘅公司，希望都將佢嘅想做嘅業務我會繼續做落去嘅，係啦。咁所以嚟緊我哋公司會有一啲變動。咁關於亦都而家都做緊一啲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我覺得唔好嘥。其實我爸爸一路都想我講下關於啲維修嘅嘢嘅，咁但係我就話我好難嘅喎，無端端講緊充電。咁但係我都明白我哋會更加多啲嘅內容啦，可能關於啲家居維修啊、啲小貼士啊，或者啲工程上嘅額外嘅嘢，我哋都會講多少少嘅。其實本人都有10幾年經驗㗎啦，家居維修方面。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或者中唔中意睇都好啦，我哋都會拍嘅。咁亦都如果再想睇
亦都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係啦，亦都希望我爸爸嘅一啲嘅心願啦，亦都可以去幫佢喺呢個 channel 度做到啦。其實好危險嘅做工程啊，做工程我哋拍呢啲工程嘅嘢咧，其實好容易俾人抨擊嘅。咁但我唔敢講我哋係一定係做得最好或者成，但係有啲可能有啲小 tips 咧，我哋都會揀嚟睇嘅。啊，有啲小 tips 或者家居嘅有啲乜嘢可以自己治理到嘅嘢啦，或者其實嗰啲嘢壞咗係咪真係要整啦？咁我哋都可以去俾一啲嘅方案大家嘅，係啦。咁嚟緊我哋總之會拍多啲一系列嘅類似唔同嘅家居上嘅一啲影片啦，希望大家中意。我哋都會慢慢製作，去令到大家可以有多啲資訊咯，好嘛？好，今日條片比較多比較長，希望俾多啲資訊大家。今日嘅如果追呢條片嘅，大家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頻道，好嘛？多謝晒。